歡迎收聽講經。喺呢度，我哋會講一啲香港人關心或者唔關心，重要或者唔重要，一啲你想聽或者唔想聽嘅事。我哋大概係全香港最冇內涵嘅 podcast 節目。我哋會用輕鬆嘅口吻討論各種大小嘅議題，用 talk shit 陪你度過枯燥乏味嘅生活。我係一發，我係明哥。好啦，時間嚟到星期四啊，12月10號啊，咁啊，香港嘅疫情咧近排都繼續係嚴重落去啦，都未見有呢個平息嘅跡象喎。咁啊，等我更新下香港嘅疫情啦，俾啲資訊大家。如果大家近排好少留意新聞啦，又或者比較少睇政府公布咗啲咩措施嘅話，咁我希望可能俾啲資訊你哋咁樣。咁啊，今日就10號星期四啦。咁喺琴日咧，其實個疫情個確診人數係有104宗嘅。琴日都已經在104宗。而家都仲有104宗。琴日104啊，係啊，即係都仲有100宗啊。哇！有35宗不明嘅源頭個案咯。係啦。咁其實佢因為爆得最勁咧，相信應該都係麗晶花園同埋葵盛村啊，葵盛西村。啲人話我今日睇新聞，啲人話麗晶花園係2020年版嘅淘大花園。係啊，啲人話有機會係2020年版嘅淘大花園，因為係跳舞群組惹過去噶嘛話。咁啊係咯，咁啊大家小心啲啦，真係冇必要就唔好出街啦。咁我哋都我哋就繼續冒住生命危險。係啦，我哋繼續冒住生命危險。都講咗好多次啦，係啦，真係啊。咁啊好啦，確診人數就講完啦。其實政府都做咗啲措施嘅，即係都有啲新嘅例咁樣啦。咁啊同大家更新下。咁啊記住就唔好觸犯啲法例啊！陣間又俾佢哋罰埋啲唔等，即係多餘嘅錢啊，係啊！咁啊好啦，而家最新嘅措施咧就係食肆咧就唔俾堂食啦，去到夜晚6點咧就完全係冇堂食噶啦。另外咧就每台2個人啦，宴會咧最多係20人。我嗰陣時揾到佢呢個位，我覺得有啲奇怪。宴會最多20人，我心諗你仲搞咩宴會啊？唔好搞宴會啦！有啲人可能唔結婚改唔到期咯。不過如果係我就打死咗延期嘅，其實係咯。而家咁危險，點解整個宴會群組咁啊？問題係你整即係你結婚開心日子，你冇理由你為咗結婚咁搞到全部親朋好友中晒招咁啊！係啊，真係陰公。唉，好啦，啱啱講嗰2個措施咧，就去到12月23號就維持2個禮拜咁啦。不過肯定會延期，我覺得。我都覺得有機會延期。咁啊，即係大家自律咯。即係其實唔係話講緊政府嘅措施真係做得好差，只不過係啲人真係唔自律咯。你諗下，你跳舞群組嗰度，佢哋咁唔自律，走去跳舞，成班人幾百人咁樣唔戴口罩，其實唔關政府事嘅。其實即係我哋又唔可以話賴晒政府度。咁當然啦，佢都有責任管嚴啲嘅，其實係都係啦。咁另外咧，其實都關閉好多場所，真係好可惜啊。包括咧，我同明哥間唔時都好中意去嘅卡拉 OK 啦、健身中心、體育場所、遊戲場所。呢排冇得做 gym 啊。係啊，夜店、美容院同按摩院都關埋啦，咩都關晒咁啦。我有個朋友咧，佢就喺佢宣布關嘅前一日，佢買咗張嗰啲年票啊。係啊，你講你係咩咩嚟話？健身嗰啲，即係嗰啲政府嗰啲 gym 咧，佢會有張唔知月票定年票嗰啲噶嘛？康文署嗰啲啊？係啊，康文署。即係市政嗰隻。係啊，佢應該月票嚟，佢一買完，跟住第2日就宣布咗關咗。哎呀，陰公啊！有冇得退錢噶？應該可以啊，冇分鐘錢，咁呢啲月票邊得退嘅啫？你都開始咗啦，咁樣我買咗俾你1日咯，咁樣你可以照去嗰半日啊，咁第2日就關啦。好慘啊！OK，咁另外最值得留意咧，其實都係口罩令啦。咁啊，由2000蚊上調去到5000蚊啦。咁記得大家就真係唔好無啦啦除口罩啦，陣間守下規矩啦，大家係啦，無啦啦俾人罰5000蚊，好唔抵噶嘛？5000蚊可以做到好多嘢啊，各位啊，留翻5000蚊咧，疫情之後去食乜都得。係咪？如果我有5000蚊，我可以買嗰個Caster Pro 嗰個 panel，其實個 panel 真係好正，好正啊！真係正到撲街。不過係咯，好啦，咁為咗大家健康係咪先？為咗其他屋企人健康啊，或者為咗自己健康，咁大家就守翻規矩啦，做翻注意個人衛生啊之類嘅嘢啦。咁做翻足所有嘅應該做嘅嘢啊。好，酒精搓手。咁我哋今日就正式開始啦。係啦，冇錯，今日正式開始啦。點啊？你呢個禮拜？今個禮拜其實比較冇咁充實嘅，即係咧，除咗我哋準備今次嘅 podcast 叫做充實咗少少之後，我一路咧都覺得我又畢咗業啦，
咁啊又未有嘢做。你而家算係正式 grad 咗㗎咯？其實我算係正式 grad，因為幾乎所有考試嗰啲已經完晒，只不過係未有畢業證書啦，又未有畢業禮咁樣樣啦。即係而家係空檔期冇嘢做。係啊，而家空檔期冇嘢做。係咪覺得自己疫情而家太得閒啦，所以好似打發唔到時間，好空虛嘅時間。真係好鬼空虛啊！近排即係咧喺屋企又無所事事啦，跟住出街又即係唔係幾好咁樣樣咯。咁變相我哋有得準備下 podcast 呢樣嘢，咁啊即刻好開心，哇有嘢做咁樣樣，好似成件事好充實。咁啊好可惜啊，即係我喺屋企日日都覺得自己係好似廢青咁樣樣咧，無所事事，即係可能煮下嘢食。唔好啊，啲都唔好啊，大佬啊，又冇收入，我不知幾想出去賺錢，即係搵份 part time 都好啊。不過我今個禮拜咧。咁我就我哋都啱咁講啦，我哋會準備下啲podcast 嘅內容咁樣噶嘛。咁我就上網揾下資料啦。你係咪揾到單幾得意嘅新聞啊？聽講又唔得意嘅，唔得意，一啲都唔得意，都幾沉重嘅，其實成幾沉重。係咁啊我係即係我上網揾資料啦，咁啊睇下啲國際新聞啊，啲咩得意嘢啊嘛。咁啊揾到啲叫啲一啲都唔得意嘅嘢。咁我揾到就係關於最近一單關於呢個巴基斯坦嘅新聞。係啦，咁巴基斯坦大家都知道啦，可能嗰邊係比較動盪少少啊，或者係有好多治安問題啊，或者巴基斯坦係中東嗰邊啊，即係嗰啲宗教味都幾濃啊。係啊，跟住有啲落後國家嗰種感覺，即係佢少少。其實巴基斯坦都有大城市嘅，但係佢其實整體嚟講，成個國家其實佢係印度咁嘅感覺應該係。其實佢同印度有啲似嘅。係啦，跟住之後，我今日講呢樣嘢咧，其實同印度係有啲關係嘅，係啦，主要係講巴基斯坦同印度呢一方面嘅嘢。呢單新聞咧就係講就話巴基斯坦嗰個總理伊姆蘭汗，咁伊姆蘭汗咧，咁佢最近發生咩事咧？就係佢喺11月24號嘅時候咧，咁就通過咗一個法案，咁個法案係做乜嘢嘅咧？就係佢批准咗可以對強姦犯或者係戀童癖嘅呢個罪犯進行合法嘅呢一個化學閹割。哦，化學閹割，你知咩化學閹割啊？唔知。化學閹割其實係咁，你餓咩啊？唔係咁，即係我一開始我以為佢純粹係批准咗一啲好普通嘅唔知咩法案咁樣，原來佢係針對翻戀童癖同埋強姦犯呢樣嘢。其實咁幾好，我係覺得幾好嘅。即係嗱，我就咁估啊吓，我估化學閹割咧，可能係一啲即係嗱。物理閹割就可能用鉸剪啦，或者結紮咁樣啦。係啦。化學閹割我估係咪食藥啊？係冇錯。係啦，咁化學閹割呢樣嘢咁啊，同大家科普一下啦。咁化學閹割其實佢就第一次運用喺人類身上面咧，就係1944年。咁其實佢呢係啊，二戰嗰陣時差唔多啊，係咯。咁我唔知嗰陣時攞嚟做咩啦。跟住之後咁佢其實化學閹割係咩意思咧？咁其實就係用藥物。譬如話就會俾你食一啲藥啦，咁樣咁啊抑制住你嘅性慾。佢抑制住嘅咋，即係佢唔係完全係令你冇咗生育嗰個能力咁樣嘅。你長期食嘅話，應該就會冇我估，因為佢仲會有啲佢除咗食藥之外，佢仲會幫你注射一啲雌性嘅荷爾蒙。Oh my god！佢會唔會突然間豐胸啊？又唔會豐胸，雌性荷爾蒙好似有啲咁嘅效用噶嘛，係即係佢會豐胸。係，跟住總之佢嗰個就係令到佢令到啲犯人減少咗雄性激素，即係降低佢哋性慾啊或者係性交嘅行為咁樣。咁正路嘅，點解呢個方法？係因為咧佢有講過嘅，咁啊伊姆蘭汗即係呢個巴基斯坦嘅總理咧，其實佢一直以嚟都好提倡就話要嚴重打擊一啲巴基斯坦嘅強姦犯啊或者呢啲咁嘅罪案嘅。點解咧？就係因為你知唔知道巴基斯坦同埋印度係全世界啊，成個地球強姦啲咁嘅風化嘅罪行咧，係最多嘅國家咯。係咩？呢兩個國家係最多。我以為日本先，唔會，肯定唔係。日本嗰啲係假嘅，係假嘅，嗰啲假嘅戲嚟啫。講笑啫。因為印度同埋巴基斯坦係最多咯，喺呢個世界上面係啊。Oh my god！佢哋因為咁，其實佢哋嗰個管治，即係就講緊我話嗰個。安全咧係做得冇咁好嘅，的確係，即係你會見到嗰啲罪行，即係除咗可能呢一方面風化罪比較多，其實佢可能打劫啊，即係周街搶嘢嗰啲都會比較多嘅。其實整體嚟講治安係比較差。係啊，整體嚟講治安就好差，所以就會正路咁樣，呢啲就管唔到。印度同巴基斯坦其實差唔多，佢哋嗰個強姦啊、風化罪行嗰啲係好誇張。佢哋即係2018年計啊。我記得2018年計，佢就係統計過咧，同強姦，總之強姦嘅犯罪嘅罪行咧，已經超過2萬單啦。哇，2萬單啊！成年2萬單，係啊，
其實好多啊，其實都幾多，係啊，好誇張，係好誇張。跟住之後，仲要因為後尾衍生咗啲乜嘢咧？就係巴基斯坦可能有啲小鎮，因為佢哋治安冇咁好，可能第一兩間可能會差館咁樣，係啊，跟住之後就呢啲風化罪行就更加嚴重。咁佢就有啲情況就係話為有啲受害人，佢哋為咗保護自己嘅名譽，佢哋去殺強姦犯。即係會衍生咗更加多嘅犯罪出嚟，係啊！然之後佢又係2018年計嘅話咧，淨係去殺呢啲強姦犯，去保護自己殺呢啲強姦犯嘅呢啲罪行咧，都已經超過15000幾單啦。哇！係啊，即係1萬幾單啊！為咗係啊，兩邊喺度鬥多啊嘛，好似其實即係佢衍生咗好多呢啲咁嘅。但係佢所謂嘅殺強姦犯係講緊我正當防衛咁樣去懟冧佢啊，定係純粹我知道都有。我都有，即係事後復仇，係咁即係都會有人復仇，都有，攞走咗第一次咁樣樣，跟住懟冧你，哇，咁樣真係都有。其實好誇張，即係你譬如話比起其他國家，因為點講咧，即係先唔好講話惡性循環嚟嘅，係其實係惡性循環，好誇張，真係唔掂其實。咁無啦啦點解會突然間批准咗化學閹割？係咯，佢原本咧咁啊，總理係咪話好憎呢啲嘢？咁佢就覺得要嚴懲呢啲咁嘅罪犯嘅。跟住佢其實之前有諗過，就係話其實理論上佢係想公開做絞刑嘅。哇！等先，咩係絞刑啊？即係吊頸。絞刑係吊頸，係即係有個台咁樣，係要公開做絞刑。即係呢個印象咧，19世紀咁。係啦，19世紀嗰啲處決啲海盜啊，係咁樣樣噶嘛，做絞刑啊，公開絞刑咁樣樣咧。跟住之後咁，但係點解唔好咁做到咧？因為而家文明社會啊，佢怕影響同歐盟關係，咁你就話，唔好咁做啦，都係唔好咁做，因為佢怕即係好多聲音就批評佢，就話唔好啦，即係咁樣就好似有傷，即係唔好睇喎，成件事係啦，有傷市容咁樣啊嘛，跟住之後咪算數啦，咁啊，但係結果佢就批准咗化學閹割，點解咧？咁就係話，事緣就係9月嘅時候 ，OK， 咁啊，巴基斯坦嗰度啦，咁呢個係凌晨時分嚟嘅，咁事發經過就係，咁有一個婦人啊，佢帶住2個小朋友，咁佢就揸住架車喺高速公路上邊行啦，咁但係問題係咧，佢揸到一半嘅時候，咁架車就拋錨，哇！咁就咁壞車，咁啊冇計啦，咁啊唯有等求救啦，係咪先？咁夜晚收車公司又可能要耐啲先到，咁佢就可能要喺路邊等啦。咁但係佢喺路邊等呢段時間咧，突然間有2個男人揸車經過，咁經過咗之後咧，佢哋2個不但止冇幫手啦，佢仲即係用石頭砸爛咗個窗口啦，跟住就係啊，跟住就拖咗個事主出去隔籬嘅森林嗰度，因為你外國啲高速公路側邊有個森林，好暗添啊，而且仲係啊，咁佢就帶住，即係佢就捉住個婦人，就去咗隔籬嘅森林，就去強姦佢。佢仲要係當住佢2個小朋友面強姦佢咯。哇，係咪好過分啊？好猖狂啊！成件事。跟住之後咁後尾啦，咁事後咁就報警啦，係咪？咁就捉到嗰2個男人嘅，捉到，通常都捉到嘅。咁啊，但係咧事後。嗰個警官就問就話，咁你知唔知呢2個男人嘅動機係乜嘢啊？啲記者就問佢，你知嗰2個男人講咩？佢就喺巴基斯坦咧，係唔會有人容許自己嘅老婆啊或者姊妹咧咁夜嘅時候自己一個出門口嘅。佢用呢個嚟做理由咯，即係話意思係話係你唔啱咯，你自己一個咁夜出門口，唔可以怪我嘅喎，你違反咗我哋一路以嚟嗰個規定喎，咁樣我而家懲罰緊你，哇！好似嗰啲日本嗰啲動作片嗰啲劇情，係咪好討厭啊？真係好鬼討厭。係啊，跟住之後啲人，所以呢件事就引起社會大眾好關注，然之後就大家都好憤怒啊，好嬲咁樣，所以就總理咧就即刻就佢又頂唔順啦，就要批准呢一個化學閹割咁樣，就可能要啲罪犯睇下佢好似係判刑罰嘅，咁就係有啲可能係食即係化學閹割，可能一段時間1年，佢起碼都年計嘅。但係有啲係終身食咯。我反而我覺得其實佢係坐住監咁食，定係純粹放佢翻屋企，跟住逼佢要食咁樣樣咧？坐監㗎，要坐監㗎，即係服緊刑嘅時候食嘅要。其實有啲難監管成件事，即係你逼佢食藥呢樣嘢，佢可以扮嘢食咗佢，跟住轉頭掠咗佢。其實應該都唔會，因為佢有注射方法嘅。佢有注射嘅方法，所以就都係可以避免打啲藥落去。所以就避免完。OK， 幾好，咁樣幾好啊！咁樣係非常之好，可以打擊到嗰個咁嚴重希望真係可以打擊到啦。咁但係咧，其實成件事都幾人道啊！我仲以為真係可能用啲咩化學物質咁樣嗰啲嘅，其實冇，因為佢始終而家社會問題，佢唔可以用啲太偏激嘅方法。但係問題，你知唔知點解佢哋會有咁多呢啲咁嘅事情發生咧？其實最大問題係可能係教育問題，即係教育程度佢哋普遍會低嘅。即係佢哋有啲人可能就話其實佢哋教育程度普遍低嘅話，佢哋唔知道點樣去發聲，唔知點樣，即係佢哋唔覺得
發聲去保護自己係一個理所當然嘅行為咯。佢哋覺得應該啞忍咯，因為佢哋怕呢個係關乎佢哋嗰個叫做榮耀啊，或者佢哋嗰個榮耀感嘅問題，會有少少社會文化問題。係其實社會文化男尊女卑嘛。係啊，佢哋啲女性嗰個地位好低。其實係啊，由以前到而家都係㗎，即係驚俾人屈翻轉頭啊咁其實係啊。同埋你覺得女人就係咁㗎啦，即係你哋係啊，你自己你唔好出街咯。係咯，佢哋就係咁講啫嘛。你反抗咯咁樣啊！我強姦你嗰時你唔反抗。最慘係咩咧？就係有好多單呢啲咁嘅罪行咧，其實係冇俾人判入案嘅咯。吓，即係告佢唔入。What？ 即係咁即係強姦嗰邊係有，即係佢可以作到個理由出嚟，跟住佢發覺你合理咁樣。同埋佢哋最狗係最人渣係乜嘢咧？就係佢哋嗰個國家咧，其實你可以一夫多妻嘅。意思即係咩咧？即係我強姦乜印度同係巴基斯坦啫係嘛？印度都可以嘅。乜仲有一夫多妻？有噶，佢哋冇限制呢啲嘢噶。所以最狗係咩咧？有個好狗嘅情況就係話，當你係女人啦，一發係女人，咁我強姦咗一發，咁咩事咧？你告我啦，係你告我啦。咁我娶你咯，咁我咪唔係強姦你咯？哇，係啊，我娶咗你，跟住咁你係我老婆，咁合法冇問題啦，咁就係咁樣。同埋最緊要係嗰個佢哋教程度就係覺得佢真係嗰個自尊心問題，即係嗰度，譬如話我講出嚟話俾人聽，我俾人強姦過，係關乎自己個人榮耀問題。即係譬如話，而家我咁樣講完，全個國家都知我俾人強姦過，即係我覺得我自己身體好唔乾淨或者係。但係其實呢個錯誤嘅觀念嚟嘅，即係你有受害，你就一定要話俾人聽，你一定要講。所以呢個都係教育程度低啊，嗰個影響之後衍生出嚟嘅問題嚟嘅。其實，Oh my God！咁其實咁樣反而幾好喎，因為我覺得如果佢用藥嘅話咧，你話佢食得可能太耐咧，就會真係可能失去能力啊嘛。咁佢嗰個都幾彈性啊，成件事，即係唔會話你一食，OK 直接冇咁樣，又或者可能OK 我食1-2個月啦，咁啊減低咗個性慾，都係咁啊等佢唔好再犯，都係。其實分分鐘係有少少。我有啲懷疑佢減低性慾個方法咧，分分鐘真係令到成個人好頹咯，咁嗰隻。其實係啊，可能成即係好多跟住見到女咧都完全唔想掂佢咁嗰隻咧，係啊，強行咬攣啲罪犯啊，跟住叫啲仔哇大隻啊，大隻，我哋死火監獄裏面嗰啲全部執翻揀喺度。你咁樣講起咧，你知我琴日咧睇到 D 卡有個 post 咧，佢話自己即係佢之前拍拖，同佢自己女朋友分咗手之後咧，就覺得自己一路好奇怪。佢話因為正常你一個人會有體香味噶嘛，咁咧即係唔係講緊話你做完運動嗰隻臭味啊，係講緊一個人會有少少自然散發出嚟嗰種，自然散發嗰種味啦，有少少荷爾蒙，係啦，荷爾蒙嗰隻啦。跟住咧，嗰個男仔嚟嘅發波嗰條友就話，佢覺得自從分咗手之後咧，我就覺得當我再聞到一啲女性啊，一啲女仔嘅味嗰陣時，佢覺得好嘔心咯。吓，係啊，佢同之前個女朋友發生過啲咩事啊？佢話佢同之前嘅女朋友冇事嘅，但係佢話自從分咗手之後就覺得好嘔心，即係即使你唔係好刻意去聞，即使你係可能因為佢話佢自己公司比較多女仔，可能譬如話經過，跟住有陣味飄過去，佢覺得想嘔咯。佢係形容到咁樣樣，咁誇張，跟住咧。跟住唔係啊，跟住啲 comment 咧，全部啲 comment 話咧，其實係一個 signal 嚟嘅，你要唔要試下去聞男仔啊？可能你會好 high 啊，啱啊！跟住聞男仔喊啦，係你陣味啦，咁樣出櫃啦，原來係。Oh my god！ 識出櫃嘅先兆啊，呢個係最好似係下面啲 comment 全部咧叫佢聞下啲仔嗰啲味啊。OK。Oh my god！講啱，好啦，講翻正題啦。跟住之後咁啱啱係話化學閹割啦，但係有啲人咧，有啲社會學家，佢哋就猜測啦，或者係推斷，或者係一啲做一啲評論咁樣啦。佢哋就估其實怕衍生更加多嘅犯罪出現。點解咧？因為其實佢哋主張一樣嘢就係話，性慾其實都係宣泄壓力嘅渠道一種。咁如果你抑壓住佢嘅宣泄渠道嘅呢個方法嘅話咧，即係如果你塞咗呢個渠道嘅話，咁佢可能就會衍生用暴力嚟宣泄自己嘅情緒嘅。即係可能佢會衍生更加多嘅暴力犯罪咁樣。不過呢個就係佢都係坐緊監啦，坐住監食仲可以暴力到啲咩？不過驚佢出咗獄之後可能會係咯，即係佢人會變到暴躁啊，或者唔知點。不過呢個就係再算，但係我覺得起碼佢巴基斯坦呢個總理呢個動作其實係一個好嘅開始嘅，即係好都有少少阻嚇性咯。你咁樣講其實都即係有啲似咧，譬如話如果你一路都用藥嚟抑壓住自己嘅性慾嘅話，OK，當你出咗獄啦，當你食夠1年啦。
咁你唔需要再抑壓住嗰陣時，其實究竟會唔會喺個心，即係會唔會即刻爆發翻出嚟咧？其實嗰個性慾，即係呢個可能係值得佢哋研究下個位咯。嗱，係咪先？如果我當你，因為我哋唔係醫生，我哋又唔係醫生，除非你話 OK，我一路食夠1年之後，我都會仲 keep 到少少，即係都仲抑壓到嘅，咁長遠噶啦，就永久噶啦。咁但係如果你話要好似某啲藥咧，有個癮喺度上咗癮咁樣樣，你一路 keep 住食先有嗰個 feel，先抑壓到嘅話，咁我一停咗藥，咁咪出事啊！咁咪仲激咯佢，即刻哇爽啊！我啲性慾翻晒，好似瀑布咁樣飆出嚟，黐線！佢衝出出肉嗰陣時，從來冇試過咁猛噶。希望唔好嗱，希望唔好啦。咁當然我哋都唔希望見到有任何女性出現任何嘅身體唔自主嘅情況出現嘅。係啊，呢個咁的確係一個好開始嚟嘅。咁我哋休息下先啦。既然之後我哋等一陣翻嚟嘅主題咁啊係咩啊？交換禮物啊，聖誕節啊，聖誕節嘅交換禮物。OK，咁好啦，我哋休息翻嚟再見。好啊。好啦，咁我哋休息過後啊，翻到嚟繼續講經啦，係時候。咁啊，我哋今日嘅主題就係講一啲聖誕節交換禮物嘅嘢啦。咁啊，可能我哋會分享一啲有趣嘅嘢，又或者係平時啲人會交換嘅嘢咯。咁樣，因為其實都近啦，係啊，再過多個零禮拜，其實就聖誕節。咁聖誕節大家即係大家開心，一定會約啲 friend 出嚟交換禮物噶嘛。我覺得今年即係既然咧疫情之下聖誕節都咁悶，我覺得交換禮物係必須嘅。你會有種莫名嘅興奮，會有交換禮物群組咁樣出事啊！應該唔係我哋咁樣，啲人諗住哇咁正喎，我哋冇得去旅行就交換禮物，跟住百幾人喺度交換，黐線！大家咧就將你自己手上面嗰份禮物咧就 pass 俾左邊嗰個啊。嗱，咁啲歌停嗰陣時咧就停啊，咁嗰份就係你噶啦。記得我中學嗰陣時真係咁玩噶，真心咩？真心，因為多人就要咁玩噶。係啊，我嗰個中學嗰陣時都有起碼20-30人噶嘛。唔係抽籤嘅咩？唔係啊，我哋嗰陣時有一次真係咁樣。音樂佢幾得意嗰陣時，我哋圍埋，我哋嗰陣時仲咁係咪跟學號牌啊？唔係啊，我哋手上面我哋圍埋，跟住攞住份喺手，OK，跟住我哋仲調亂咗佢本身攞住喺手嗰份，跟住嗰陣時咧，因為我間中學幾得意，我間中學有個天台嘅，係有個天台，跟住你可以上去，即係佢個天台有頂，即係算係有頂嘅，咁啊你可以上去同學校申請，跟住你可以喺上面開大食會咁樣嗰啲咯，咁啊我哋嗰陣時就聖誕節就交換禮物咧，就其實。我嗰陣時好邊緣人噶，我嗰陣時係我記得我好似買一隻公仔咯，係你又買公仔啊？我買咗啲唔應該用嚟交換禮物嘅嘢咯。哦，OK，我咧就係送福禮物嗰啲人嚟嘅，都唔係太服嘅，我諗即係未去到地獄級嗰種服咯，我諗。哦，OK，即係純粹係一啲唔等使嘅嘢咯，即係一啲唔係話太有用嘅嘢咯，就係公仔咯。公仔我覺得真係唔應該送，因為我哋自己經驗咧。因為我哋今年，因為我哋studio 呢邊咧，我哋有啲朋友夾份租呢個 studio 嘅，咁我哋成班圍內 friend 咁樣啦，我哋就自己交換禮物嘅。平時我哋往年都有交換禮物噶嘛，咁我哋今年咧就為咗，因為我哋往年實收咗太多好服嘅禮物，往年啲禮物真係太正。咁呢個轉頭再講。OK， 跟住之後咁啊，我哋今年為咗解除呢一個系統，咁我哋為咗預防萬一大家又收啲服嘅嘢，我覺得都唔係解除呢個系統咁簡單噶啦，係咯防範大家收到啲真係太服嘅嘢。其實係，跟住我哋今年就換咗一個新嘅方式。咁我哋就係抽籤，咁譬如話我抽到一發嘅，咁我就要送禮物俾一發，咁我就提早知道我要送禮物俾一發，咁大家都知道邊個送禮物俾佢嘅，咁就要貼心幫佢臨一份禮物，咁就即係專貨佢，咁就唔使怕你買一份禮物可能有人抽到唔中意。仲要我哋 set 咗個規矩咧，就係你買咗份禮物俾佢之後咧，你要解釋到，即係你要有個合理解釋咯，即係你唔係話就咁，OK，我覺得呢份一定適合你嘅，咁就係咯，就你要解釋點解要適合。買隻杯俾你，係啦，啱啊，飲水好啱噶啦，係啊，見字飲水。俾隻杯你啊！啱啊，呢啲就唔得咯，所以一定要合理解釋咯。個個都送杯啊，冇錯。以前最核突嘅禮物。我嗰陣時真係抽中杯，你唔好講。我成日中杯噶啦。我中學嗰陣時真係中咗個杯，做保暖嗰啲杯咧。保溫杯啊，係啊，即係好似飯壺凍一凍。係啊，一凍嗰啲咧。講起我嬲啊！我以前中學，我中四中
中四定中五咧？中五。我中五嘅時候，咁我就參加學校嗰啲聯歡會啦，聖誕聯歡會，咁就去玩交換禮物啦。我哋事先就講好買個交換禮物嘅。我嗰陣時買咗個好靚嘅交換禮物。你嘅聖誕聯歡會係中學，即係中學同學，有幾多人啊？班主任都有份還嘅，但係佢29個度，係 OK 啦，唔多唔少。跟住之後咁我嗰陣時咧，咁我就買一份好靚嘅禮物嘅。咁我就買咗個係真係好靚，我買咗個真皮，我買咗好貴㗎，真皮。字型好靚喎，我真係好靚啊！呢個我買咗個係一個。唔記得咩造型啱先，係一個皮噶，係真皮嚟噶，係啊，都重皮喎你，都貴貴地噶。咩嚟噶？筆袋嚟嘅，係一個，跟住佢係可以捲起一個隻咁樣嘅筆袋。嗰啲好型喎，係啊，好靚，好似啲人裝畫筆咁樣樣，係捲起攤開，然之後就擦。喂，好型，呢個真係真正靚，呢個真係靚。跟住就嚟咁我抽啦，我嗰陣時我抽，咁啊大家我有人送我收我份禮物都 OK，幾中意嘅大家都。跟住之後咁我抽到邊個咧？我抽到 Miss 嗰份。咁我抽，喂，我係 Miss 大佬。有收入啦，你個個月兩皮幾嘢，你唔會買啲咁嘅垃圾俾我啦。跟住我開嗰時係話，跟住 Miss 話好正咯，佢自己因為佢通常有啲老師話呢份係咪正咧？我覺得嗱都離唔開嗰啲咩練習簿啊嗰啲噶啦，數學練習咩補充最後5分鐘啊 ，DSE 5分鐘秘笈咁樣通識科。咩練習嗰啲？唔係呢啲嘢，唔係係啲用得着嘅嘢。一半一半啦。跟住我抽啦，跟住我就諗，我嗰陣時諗，跟住然之後我話，Miss 送實冇死啦，係咪先？咁社會人士，大佬你一個月鬥咁多人工，你冇理由買份 cheap 雞禮物俾啲學生噶嘛？係嘛？跟住就咁我心諗，跟住我自己心裏面係咁諗，喂死啊，實冇死啊 ！Miss 送一定冇死。跟住然之後，咁 Miss 仲係讀 art 噶嘛？跟住我一定送啲好有 taste 嘅。係喎，有文藝嘅氣質嘅。哇，諗起開心。跟住我嗰時佢就包到好靚噶，佢就話佢哋出面包晒禮物紙啊，跟住裏面有個好乾淨嘅紙皮箱裝住嘛，咁啊打開啦，係一個套裝嚟嘅。咁個套裝係咩嚟嘅咧？咁啊咩？佢係 Muji 買嘅，咁佢係咩嚟咧 ？Muji 係無印啊嘛，係啦。咁咧就佢就一個套裝啦，佢係有2包咖啡豆咁樣。我以為你話打開有個套裝，跟住入邊有成沓嗰啲。你聽我講埋先，跟住佢有2包咖啡豆，好細包嘅，同埋一隻杯。一隻杯又係杯，咪有啲咖啡套裝啊嘛？咖啡套裝啊？佢咪即係佢淨係得咖啡豆同杯啫？係咖啡豆同杯咯。仆街，咁我冇煮咖啡豆嗰啲，有點樣用啊？好彩我有，我飲咖啡嘅。咁但係問題你有煮咖啡豆同？但係我嗰陣時屋企，我中學生嗰陣時屋企冇呢啲咁嘅機啊嘛，大佬我之後我事後為咗佢包咖啡豆，我仲走去買咗部磨豆機啊。咪就係咯，你冇磨豆機，你點樣煮咖啡啊？跟住然之後後尾做好似係咩咧？但係問題啦，咁 OK 啦，算數啦。但係問題佢隻杯先係重點，佢杯送杯我都算啦。問題係佢隻杯咧係嗰種擺設嗰啲杯，佢勁細個咯，大概佢高，我諗個杯高得應該得4cm 度啦，4cm 等先，好細隻杯仔嚟㗎咋？係咪嗰啲英國嘆茶嗰啲啊？類似，嗰個大細有啲似你平時去食 all day breakfast 嘅，佢係咪會有個碟仔裝住嗰啲茄汁豆嘅？哦。嗰個杯嘅大細同嗰個裝茄汁豆嘅碟差唔多，喂，咁即係佢都闊嘅，但係佢好矮咁樣樣，闊條閪啊！邊度闊啊？咩啊？咁佢只都個圓，佢好細隻嘅咋嗰個杯仔，仲有矮啊嘛？係有矮喎，跟住之後個 Miss 仲好 high 咯，哇，係咪好正啊？我喺度諗，我仲以為係你，我仲喺度諗住話，係咪茶樓嗰啲啊？原來茶樓嗰啲都不如啊！唉，好嬲，跟住我算啦，跟住我同係啊，幾正，你同我 Miss 講，係喂，好正，好撚中意飲咖啡咁，不過我冇 OK 啦，咁樣呢個我中學嗰陣時收嘅禮物咯，唉，激鬼死我嗱，我覺得呢啲一定咧，絕對係嗰啲，即係係個 Miss 自己覺得正咯，一定係你個老師成日飲咖啡，跟住佢就覺得自己即係覺得。自己覺得好正，跟住買嚟。但係佢冇諗到個重點唔係啲咖啡啊嘛，大佬。即係我身為個學生，我收到我關注嘅重點唔係啲咖啡豆，大佬啊！我關注個杯。咁細個杯，你點沖咖啡？沖幾滴咁樣？我甚至我攞嚟取代我而家用緊屋企用緊個杯都唔得啊！係咪？超細個攞嚟裝咩？裝茄汁豆啊！真係黐線。喂，你講起杯咧。都真係幾常見啊！我嗰陣時咧交換禮物又係中杯嘅，即係唔係中學嗰時候，我嗰陣小學有一隻杯咧好鬼靚啊！我嗰陣時咧小學同啲家長咧玩交換禮物啊嘛，咁跟住咧我哋又係
大家家長之間買禮物啦。咁我哋嗰陣時細咧就冇買嘅，係啲家長買嘅。嗰陣時我都唔記得咗我哋買啲咩啦，但係我最後抽到咧幾靚，勁靚，我真係勁中意。佢係一 set 嘢嚟嘅，又係一個套裝啦。佢係啲碗碟嗰啲套裝類似，但係咧佢係一個杯，係飲水嗰啲杯啊，都幾高身嘅。跟住有埋個蓋咁樣樣，係嗰啲瓦嚟嘅。跟住同埋有隻碟，同埋有個巾，就係係啦。咁其實點解會咁正咧？因為咧佢嗰個有卡通人物喺上面啊。嗰陣時，咁嗰兩隻卡通人物仲要係嗰陣時迪士尼咪有兩隻花鼠啊，松鼠啊，嗰兩隻松鼠叫咩名？我唔記得咗，係咪叫大髀？大髀同鋼牙。係啊，大髀同鋼牙，仲係呢兩隻嘢勁靚喎，跟住白色做底，側邊就有大髀同鋼牙。即係佢就好似一個茶具套裝。係啦，跟住我用到而家啊！之前個杯由小學用到而家，真係好靚。上次仲要我媽跌爛咗個杯蓋咧，我勁心痛咯。佢將個瓦嘅杯蓋跌碎咗，跟住要買個街嗰啲銀色嗰啲杯蓋冚咯。夾硬冚。係啊，但係真係好靚，真係好靚。嗰個我諗係應該由細個收得最好嘅，即係細個嗰陣時最好嘅聖誕禮物嚟嘅嗰陣時。因為我印象深刻到我而家仲好中意。仲有嗰陣時我媽話我買咗個杯翻嚟啊，你可以換咗佢，用咗咁耐。我話我唔想換喎，啲童年回憶我好靚，我好中意咁樣樣咯。我真係唔肯換，我中意到唔肯換嗰隻杯真係好鬼正，真係。你講起杯咧，呢個題外話啦。你講起杯，我輕輕講一講。我杯呢樣嘢，我大個我好少收到有杯呢樣嘢，因為我諗大家都約定俗成，就係話唔會送杯啊，因為應該會俾人鬧死啊。杯呢啲嘢，因為杯點解會細個即係細路仔嘅時候送咧，或者係細個啲嘅時候送？佢始終你經濟負擔冇咁大啊嘛，即係你嗰個聖誕禮物送杯喎，好平㗎嘛，你12蚊店買都買到啦。跟住同埋杯造型多啊嘛，去12蚊店買個杯啊，嗰啲好渣啫。有啊，你啲誠意好冇？我肯定有。迪士尼啊你都。跟住不過講緊題外話啦，因為但係我大個之後咧，我有一個收杯嘅習慣嘅。但係問題係點解會咁樣嘅咧？就因為我同我朋友有個喺澳洲讀緊書嘅朋友，你都識嘅。嗰個。跟住之後咁啊，後尾咧咁啊朋友 A 啦咁樣啦，咁佢就我同佢咧有個習慣，我唔知由幾時開始有約定俗成嘅習慣，即係我同佢去旅行或者去啲香港以外嘅地方或者國家咧，我哋都會喺嗰度買一隻杯，跟住送俾大家啦。哎呀，其實唔係，但係即係你哋會係約定買一隻杯，但係唔講俾大家聽係咩杯嘅，即係就咁約我哋 OK，我哋互相買隻杯。總之我冇啊，我同佢就係乜都唔講嘅，即係譬如話我哋去一個新嘅地方，譬如話好似我之前去俄羅斯旅行咁樣啦，我就喺莫斯科買一隻杯咁樣，跟住就會寄俾佢咁啊。係就攞翻嚟香港帶俾佢，係啊，跟住我哋就會去個新嘅地方，就買一隻買一隻杯俾佢，送俾對方咁樣。係啊，哎呀，好正！因為我屋企有個櫃係全部都係佢啲杯咯。應該咁樣咪好咯，即係你啲杯咧，你咁樣樣做紀念品嘅杯，通常唔會攞嚟飲水，即係都好靚。唔會啊，唔會好靚，通常都係擺喺度。嗰條友咧送我一隻杯俾我，係喺泰國買嘅。咁嗰隻泰國嗰隻杯好貴嗰隻杯，係咪有隻泰國金像喺上面？係佢成隻杯都銀杯嚟嘅。哦，係啊，好貴㗎。跟住之後佢有個大笨象喺個手柄嗰個位，哎呀，好得意喎，幾得意喎。係啊，跟住之後，但係問題係咩咧？嗰個杯真係淨係可以擺，唔可以飲，因為佢成個杯咧傳熱到不得了。如果你裝熱水，你裝熱水落去個杯度咧，成個杯滾嘅，你拎都拎唔起個杯。銀嚟㗎嘛，因為超戇居個杯。呢啲真係紀念品嚟嘅啫，齋擺咯真係。因為你講起熱到不得了咧，我嗰陣時諗起我嗰陣時去日本旅行，我爭啲想買嘅啦。佢咧Gundam Base 嗰度咧，咪有隻杯係嗰啲咩高達造型，跟住咧你倒熱水落去佢會變色嗰隻咧，勁靚喎嗰隻，嗰隻我想買。不過我又覺得自己唔係成日飲熱嘢，所以我冇買到。好多呢啲㗎，咩倒啲熱水落去，然之後個杯封面嗰個女人就會變裸女咁樣，真係有冇見過咩？日本好多呢啲嘅喎，啲紀念品鋪頭。咁正，你一倒熱水落去，跟住封面嗰個女人嗰個藝妓，佢就會唔着衫啊，件衫就甩色啊！我知。題外話，我哋講翻我哋講翻聖誕交換禮物，偏晒。OK， 咁啊，講咗咁多正路嘅禮物啦，講啲咁正嘅禮物啦，即係啱啱題外話啦。我哋而家講翻正題，其實咧好多時咧都會收到好多伏嘅禮物嘅，除咗啲正路，即係其實我覺得嗱，交換嘅禮物咧好重要嘅有一樣嘢咧，就係你交換禮物之前一定要講清楚。你要講清楚，嗱，我哋唔好送服嘢嘅，我哋認真，嗱，今次認真噶，今次先講好大家嘅底線。嗱，講明先啊，我今年唔要收服嘢，收服嘢反面啊，啱啊，即係要講明啊。今年嗱，我哋唔係送服嘢，我哋唔係玩嘢，我哋認真嘅咁樣，就好似我哋今年咁樣，我哋都係話，我哋500蚊，有個上限500蚊啊，即係唔係話真係唔可以超，咁但係你唔好送服嘢先啦，至少，同埋等你唔好咁大壓力咁樣樣。係。
咁但係根據即係點解我哋其實我哋點解今年咧啱啱未講過啦？點解我哋今年我哋同明哥咧會咁主張 OK， 我哋抽籤，我哋一定要度身訂做係啦。其實係我哋以往2年咧都真係都幾服嘅，收啲禮物。冇啊，你唔服啊？你上年唔係抽我嗰份咩？我哋唔服啫，我哋其他朋友服啊嘛。我好服啊，大佬。係喎，你嗰份好服嘅，只不過你冇講出嚟，你陰公。係我而家講下都得嘅。我哋分享下啦，我哋對上一年先啦，就對上一年我哋有啲咩禮物咧？係對上一年我哋喺舊 studio 係啦，喺舊 studio 搞嘅。其實明哥其實講真，明哥咧即係喺明哥開始講人哋啲禮物差嗰陣時咧，我要利申咧，就係明哥其實送俾人嘅啲禮物咧係非常之好，明哥係咪啊？因為其實真係我好彩啦，2次都係我抽中。係前年又係你喎，前年又係我。前年我送俾呢個係咩？焗爐啊，係前年哎呀，好啊！跟住上年又送咗件褸啊嘛，勁靚嗰件褸，可以兩邊着，你一邊橙色一邊綠色，仲有帽咁樣。雖然大咗少少，咁啊，但係佢嘅袖咧，我覺得有魔術貼咁樣可以袖翻嘅。咁啊，但係咧，明哥咧雖然送咗啲咁好嘅禮物啦，但係佢自己咧係好心冇好報啊！呢個世界唔公平噶，呢個世界真係唔公平。好講我抽啲咩啦？嗱，咁我上年咧，我哋講下我哋總共有啲咩禮物啦。咁我記得我冇記錯，上年喺 studio 搞一次。係啊，我送件褸啦，係啊，送件褸，係其他人仲送咗啲咩啊？我送咗個暖風機，因為嗰陣時我覺得凍，同埋我覺得幾的色嘅。係可以擺台面打機用，係可以擺台，因為佢真係細到咧，你唔會話有啲嘢阻住你，你可以唔就咁擺台面，仲有得校，即係有得校風速，即係你可以你太暖啦。校冇咁大風，咁啊冇咁熱咁樣樣咯。咁啊上年好彩呢個，唔好我哋講晒啲禮物先，我哋講晒禮物先。我唔係好記得喎，你講嚟聽。你唔係好記得啊？我記得啦。嗱，我記得特別記得清楚咧，就係有一位朋友就送一個磅啊，電子磅。嗰個電子磅可以測 BMI 嗰個。係啊，奇趣天地買嗰個咧。嗰位朋友咧，而家就已經消失咗喺我哋生活之中。OK，繼續。仲有啲咩啊？仲有，我記得有2位遲到嘅朋友，係咁啊，佢哋話遲到就係因為佢想買禮物。咁啊，其實你聽到呢樣嘢，你都知道仆街啦。係啊，即買啊！送一架玩具車啊，我記得好似係嘛，好似2個都係送玩具車。但係佢係香港造型嗰啲玩具車，係香港造型嘅玩具車咯，勉強啦 ，Tiny 咯，微影咯，微影品牌咯。我覺得呢個禮物係介乎喺合格邊緣啊，我覺得即係合格邊緣，因為幾得意嘅。如果佢買到唔啱我款嘅話咧，佢就已經唔合格噶啦。係。跟住送一款係舊式九巴，以前熱狗嗰種九巴咧，紅色啊，嗰隻嘅巴士模型仔。跟住之後佢嗰個出邊個罐，佢出邊係有罐頭造型嘅盒裝住嘅。咁個罐頭係長城牌牛肉啊嘛。係啦。其實都幾得意嘅。係。跟住之後仲有啲咩啊？另外一架車仔咧就係嗰啲運豬嗰啲5.5噸裝豬肉車。係啦。跟住個罐咧，個罐裝住就係咩午餐肉啊，綠色嗰隻咧，綠色白色嗰隻午餐肉，都幾得意嘅。仲有咩唔好記得咯？我都唔係好記得，我就記得幾樣，因為好似差唔多咯。上年唔係好多人交換啊。好似係，我哋上年唔係好多人交換。原本上年阿楊有份玩，阿楊原本想玩嘅，但係後尾佢唔玩啊嘛。因為佢前年收太服嘅嘢。我哋講下前年收，前年我又記得好清楚。其實前年嗰個我送俾佢嗰個唔服過，前年嗰個我送俾佢，佢抽中咗嘅。前年你送咩俾佢啊？上年阿楊唔玩啊嘛，咁其實佢前年咧就送咩禮物？其實佢前年咧，佢其實嗰樣嘢都唔係好服，其實都幾得意，我覺得都有價值喺度嘅。佢送咗個嗰啲哈佬啊。高達嗰隻綠色嗰隻哈佬咧嘅模型，仲要係透明別注版啦。今日有埋個座俾你坐喺度，砌好咗之後，其實幾得意我覺得。咁之後佢自己亦都抽中我份，就係一個嗰啲懷舊電視造型嘅一個音箱嚟嘅，藍牙音箱嚟嘅。可能因為佢用唔着咧，我諗其中一個原因可能因為佢用唔着。我仲喺度諗啊，你藍牙音箱呢啲嘢，咁你成班 friend 圍內，咁你都可以播下歌，點都可以攞咧。佢仲可以咧有個電話 app 咧做鬧鐘啦，又得啦，你可以 show 啲時間咁樣，擺喺電腦台面前我嚟做 show 時間咁樣都好得。咁啊，我唔知點解可能佢覺得其他嗰啲真係太服啊，可能影響晒心情。啱啊。跟住之後咁我講下啦，大概講一講啦，因為太多。
其他有啲人可能好似啱啱咁啦，我送焗爐啦，跟住之後阿一發抽中咗，跟住後尾就有人送衫啊，外國訂嘅一件衫好靚嘅其實，跟住之後又有人送嗰啲護理套裝啊、剩啊嗰啲嘢，跟住後尾有啲 kitty colour 嘢啦，咁啊，跟住後尾咧咁有兩件好伏嘅禮物嘅，真係咁有一件兩件特別伏，係啦，有一件咧就係我抽中嘅，咁嗰件咩嚟咧？就係又係送榜嗰條友送啊，跟住佢嗰年送消失咗嗰位朋友，佢嗰年送一個禮物俾我啦，跟住佢嗰份禮物係抽啲咩咧？就係因為事緣，佢就去佢對上幾個禮拜好似去咗台灣溝女，咁佢就追個女仔去咗台灣溝女，咁啊呢個就講啦，唔好講咁多人哋啲嘢出嚟。係咁佢就去台灣啦，咁啊順便咧買咗啲嘢翻嚟啦，咁佢買啲嘢翻嚟就送俾我，咁啊咩嚟咧？咁有個盒裝住啦，好有心思，真係好有心思。佢個紙皮盒裝住啊，跟住佢裏面咧就買嗰啲咧文具鋪嘅玩具咯，跟住成盒都係文具鋪嘅玩具，懷舊玩具。係佢話懷舊玩具啊，但係跟住佢上面有啲咩啊？氣球啊，竹蜻蜓啊，泡泡槍啊之類嗰啲垃圾啦。泡泡槍出埋，係爭在冇細個咧用好似擠出嚟啲膏咧，叫吹開佢。係啊，跟住我想講嗰份禮物咧，在座咁多個人收到都唔會開心啊！真心。跟住問題灰撚咗。哎屌，又係我抽到，點解年年都係我？跟住之後咁我算，跟住佢照咧問題係咩啦？咁我算啦，我就是但啦，咁人哋送我冇計咁收啦，鬼知自己唔好彩咩？所以嬲係咩咧？即係條友咧，佢係真心覺得自己送嗰份嘢係唔服噶咯。佢話哇好正喎，我真係覺得好好玩喎，你仲可以而家即刻吹氣球啊，攞出嚟黐孖筋，我想係啊，你個腦係咪壞咗邊一忽啊？夠裝屎啊！你係咪？黐線！跟住之後另一條友送啦，仲服。跟住另一條友送啦，佢同佢女朋友去韓國旅行啦，用剩嗰啲 condom 咯，跟住攞翻嚟送俾人啊！黐孖筋，我真係 O 嘴。跟住仲要外加一粒魚肝油啊！一粒唔係一樽，一粒魚肝油。仲有啲咩？佢仲有個保鮮袋包住。有襪啊嘛，有筷子，我記得有對長筷子噶。但係佢應該係攞屋企多咗唔需要嘅嘢攞出嚟送。佢應該係買咗啲手信，跟住送唔晒咁樣嗱雜雜攞埋一齊。係啊，哇！我頭痛晒嗰年。仲有一年㗎，但係嗰年真係有啲舊啊！阿肥傑抽中咗嗰個紙盒咧。邊個紙盒？哦，係，跟住佢仲有一年齊送，又係嗰個朋友，又係專送朋友嗰個朋友。嗰個朋友我唔知佢腦諗乜嘢，其實佢成日送埋啲嘢咧都好虧，但係然之後佢又真心自己覺得送自己啲嘢真心覺得自己值。好頭痛啊！諗起啲人好頭痛。今年呢個嘢爆啊！正！我覺得好好用啊！咁樣點啊？實冇死啊！你抽到實會中意啊！啱，我自己都好想要啊！佢一最中意講呢句啊，豈有此理！你自己好想要，你自己攞翻走不如。咁啊，足之咁你送嗰個咩嚟咧？就係一個紙盒接起嚟嘅一個 projector 咁樣啦。咁你放部手機入去咧，咁你就會 project 佢要加埋佢啲紅光鏡啦。咁你就會將你手機裏面嘅畫面投射出嚟去一個地方咁樣啦。就係一個簡易嘅 projector 咁樣。但問題係嗰個 projector 咧，肥傑話咧當晚咧用過一次就爛鳩咗。真係廢到爛，可能係肥傑用得唔好咧，係啦，可能係肥傑用得唔好咧。咁但係講到尾都係紙嚟嘅啫，大佬啊，好嬲，真係好嬲啊！所以今年我哋就有見及此啊，今年就會即係做咗呢樣嘢出嚟，今年就認真少少送啦。咁啊唔講我哋啦，咁啊講下我為咗今日呢個主題啦，咁啊尋日就做資料搜集嘅時候，咁我就上網揾過，咁啊睇下大家有冇收過啲咩好伏嘅聖誕。原來其實我哋咧，我哋都還好。我哋兩個做完資料知道，原來我知道我哋啲伏嘅禮物係低處未算低。我先知原來我哋算係唔伏噶啦已經。真係你對筷子我都叫有得用咯嗬。咁啊，我自己都揾到好多伏嘅禮物啦。咁啊，最印象深刻咧有一篇文咧就係講話佢話咁佢嗰年咧交換禮物咧就受到啲 YouTuber 影響啦，可能佢哋成日玩嘢咧，即係因為有一年咧好興交換禮物嘅，跟住拍片咧成堆網紅喺度交換禮物，係啊，跟住咧喺度，我記得有一年咧我喺網上面睇人哋 vlog 咧，佢係抽中紙巾咯，一卷紙巾咯，跟住啲人就哇好正喎，好玩嘢喎咁樣，係啦，跟住咧台灣嗰邊就興。交換禮物咧就叫天堂同地獄，咁咧我有睇過，係啊，咁啊天堂地獄咧就即係諗啲地獄嘅禮物出嚟咯。咁個 po 咧嗰條友咧就自以為咧佢即係佢話我覺得好地獄嘅咧呢樣嘢已經，佢就 po 咗張相，就係用嗰啲用竹咧織嗰啲線啊，同埋用竹織嗰啲帽咧，即係農夫嗰啲帽咧，即係成 set 咁樣就哇，我覺得已經好地獄噶啦。點知咧佢抽翻嚟嗰樣嘢仲地獄咯。你知唔知抽中啲咩？你抽啲咩啊？佢中咗咧一塊嗰啲紙板啦，跟住咧上面咧有條膠紙咁黐住咯。
咩嘢？佢係真係就咁，即係佢未拆開唔知噶嘛，呢一塊嘢咁樣，跟住一揭開就咁一塊嗰啲腍嗰啲紙板，跟住就咁黐咗條蕉喺度，幾有心機，幾有心機，我覺得真係黐埋時弊喎。跟住有個仲犀利，有個係自製嘅，佢咧揾過嗰啲發泡膠盒咧，就 cut 咗個正方形啦，咁有得開蓋嘅。咁出邊就寫住咧 AirPods Max 咯，跟住打開咧，啲人可能因為我記得有一年咧，我喺 Log On 咧度睇到有個巨型版嘅 AirPods 個造型，咁我以為會我真係以為會係嗰個公仔，即係嗰個咁嘅可能攬枕咁樣啦，有兩個 AirPods 嘅攬枕，原來唔係，係花灑嚟，入邊嗰兩個，咦幾得意喎！花灑頭啊，花灑 AirPods 嘅花灑頭啊，啱啊 AirPods 幾得意啊 OK 啊，我自己會想兩個，係我要兩個做乜出？好幼咯，真係。我睇過，跟住我自己有上網睇過。咁我上網做 research 嘅時候咧，咁我睇過有一條友咧，佢就係公司聯歡會嘅時候咁啊抽交換禮物，最服係呢啲。仆街！公司聯歡會真係最服啊！呢條友好死唔死咧，因為大家都係諗住以小博大噶嘛。公司聯歡會通常公司會準備份大獎，佢仲要冇 limit 噶嘛？係啦，公司會準備份大獎，可能送 iPad 啊，或者送咩員工旅行啊、東瀛遊咁啊。跟住大家就求其話啲垃圾咁啊，買個枕頭。咁啊，希望博到個旅行翻嚟。咁啊，咁多條友啦，咁啊話說，買個枕頭都好過買筷子啊。咁啊，嗰條友你聽我話先，嗰條友咧，咁佢就佢就買求其買啲嘢啦。佢就話公司玩呢一個交換禮物，咁佢就好死唔死咧，佢抽中咗老細嗰份。咁問題係老細，咁啊老細啦，佢一開頭抱住一絲絲希望啦，但係佢後尾咧時候又醒翻起咧，老細係一個好孤寒嘅人嚟，好古怪。跟住佢就後尾抽啦，佢抽中老細，你知老細送咩啊？送咩啊？老細送一隻自製嘅 CD。有盒裝，即係有晒 CD 盒裝住，跟住然之後老細嘅專輯，老細嘅專輯，跟住裏面全部都係老細自己唱嘅 cover 嘅歌，笑死咯！跟住就好難聽，跟住又好難聽，跟住仲要話咧，跟住個封面咧係老細嘅自己嘅自拍，跟住老細嘅沙龍照啊，跟住你打開咧，佢裏面仲有本相簿仔嘅，即係你通常咧你買 CD 啦，佢裏面會有本隨書咪隨啲附送嘅書仔咁樣，裏面全部都係歌詞本嚟㗎嘛，咁啊佢本歌詞本咧，咁啊全部都係老細啲沙龍照。喂，呢份幾有心思喎，黐線，佢自己錄歌喎，大佬啊，好騎喎，呢個老細 OK 啊呢份，呢個老細想點啊心諗。跟住我仲有見過就係話有個人就中學玩交換禮物，佢話以前中學嘅時候玩交換禮物，咁佢就唔記得買禮物，跟住就話要咁佢哋就話嗰個限額咧就起碼你冷靜啲，真係好笑。跟住佢就話啦，咁嗰個禮物嘅限額咧就係50蚊咁樣嘅，咁佢就發覺當日50蚊，港幣啊，係起碼都要50蚊。我起碼都。但係個問題係咧，佢嗰日喺學校中學啊嘛，佢即係參加小食咁樣啦，小食交換禮物，但係佢唔可以行開，唔可以出去買啊。咁佢就點算咧？佢就落樓下小食鋪咁啊買全咖喱魚蛋。我都估到，跟住買你喺中學行開，仲可以買啲乜嘢？去邊咧？上小食鋪。跟住咁佢就喺小食鋪買全咖喱魚蛋啦。跟住後尾佢行咗一半啦，佢都買完啦，翻上去啦。誒唔係，要限額50蚊啊，咁佢就買夠50蚊嘅咖喱魚蛋送俾人。救命！喂，我呢個叫創意，呢啲叫急才啊！你會唔會想收50蚊嘅咖喱魚蛋？嗱，如果係我，可能會去校務處問佢有冇嘢可以賣俾我文具嗰啲咧。補領學生證咁樣咯，50蚊。咁啊，我覺得沒有更服啦，只有最服啦。成件事係，我覺得我嗰陣時咧睇台灣嗰啲仲誇張，台灣嗰啲咧，你話其實老細 CD 嘅話咧，我都覺得叫有啲心思。我嗰陣時，我覺得睇台灣咧，仲有啲咩？你真係估唔到，你係唔會想象到呢樣嘢可以攞嚟做禮物㗎咯。就例如廁所板啦，廁所板，即係咧你掀蓋咗嚿嘢，另外裝啊嘛。跟住有啲人送，我呢個睇咗嗰陣時，我真係笑咗。我哋琴日喺度搵資料咧，咁我真係當場喺屋企笑咗出嚟。佢送一啲急凍嘅秋刀魚咯，急凍秋刀。佢打開咧，仲要係解咗凍腍嘅咯。咦，咁臭啊！跟住最好笑係佢哋好中意送呢啲咁嘅鹽啊，咩急凍蔬菜呢啲咧，全部玩嘢。跟住最入係有啲咩送英泥咯。成包都勁重咯，嗰啲大包嘅英泥咧溝水。英泥哦，即係嗰啲紅毛泥。係啊，嗰啲英泥，跟住送磚啊嗰啲，勁入咯，啲咩料？咁啊，有見及此，真係奉勸各位啊吓，如果唔想同你自己啲朋友咧去斷絕關係嘅話咧，真係要慎重諗清楚。慎重諗清楚，大家想收到啲乜嘢啊？你即係理論上咁講啦，你送啲好嘢俾人咧，你
即係嗱，即係就希望你收翻啲好嘢啦。我唔敢講話你可以收翻啲好嘢啊。啱啊，明哥就係一個活生生例子啊。OK， 咁希望嚟緊都就快聖誕節，咁啊希望大家聖誕節玩得開心啦。咁希望你交換禮物，大家都交換到一份大家中意嘅禮物翻嚟啦。大家近排疫情真係嚴重啊，小心啲啊！希望大家都可以平平安安咁樣過聖誕啦。冇錯啦，咁今集就去到咁多先啦。如果中意我哋嘅朋友咧，咁就記得訂閱翻我哋嘅呢一個 Spotify 嘅 channel 啦，然之後或者訂閱我哋嘅 IG 啦。咁如果有啲咩事想揾我哋，可以 IG inbox 我哋，或者喺 email 裏面咧就可以聯絡到我哋嘅。咁我哋嘅 email 咧，你可以喺我哋 Spotify 嗰個資訊欄或者 IG 個資訊欄都揾到嘅。咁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下集再見，拜拜。